逢星期三咧，我哋就係 work from home。咁但係我而家咧就去緊又一城，咁係一個好特別嘅行程啊！咁就係去同嗰邊嘅 leasing 見面啦，咁同埋最後再去做一個度尺。其實近呢幾個月咧，我哋喺上一次中環搞完 pop up 之後咧，咁亦都有啲商場咧又去同我哋邀請我哋咧，就想我哋喺佢度開鋪。其實對於 anybody 嚟講咧，我哋都覺得差唔多係時候係去有一個自己嘅鋪頭啦。咁因為始終 pop up 嘅話咧，都唔係一個咁固定嘅一個地方。其實所以近排咧，我都有去睇唔同嘅商場啦，咁亦都有去留意一啲地鋪，中間都有好多 back and forth 啦。咁最後點解會決定咗喺又一城呢？咁陣間就俾大家睇下。呢兩隻有乜分別㗎？呢個大概83至84啦嚇，呢個就係100至81度。呢個咁我哋要兩個呢個。兩個都係呢個嘅。好似幾好食咁。陣間要加油咯。俾翻倉位置嘅。咁你如果你話想要，我有冇 set 到而家呢個？我因為冇乜電咧，我好快咁錄一次。呢個位咧，其實佢係佢嗰個櫥窗位嚟嘅。咁呢度應該夠擺兩個 mannequin。咁同埋我見佢上邊都預咗位係可以吊啲嘢落嚟咯。然之後呢度就係個消防位。咁平時應該就閂埋咗佢，然後就可以放嘢。咁我本身睇嘅時候咧，就覺得呢一度咧可以做一個係一啲 accessories 嘅 display 啦，咁例如係一啲啞鈴啊，或者係講緊乳貼啊嗰啲 product lily 啊咁樣可以放喺呢一邊。佢呢啲全部都係胡桃木嚟嘅，我睇下係咪真木先。似係真木，雖然有好多痕啊，但係我覺得唔緊要啦 ，vintage 啲。我唯一覺得係其實佢哋個鏡位唔係好夠咯，因為嗱佢呢度有一塊鏡，跟住然後呢度有另一塊。但係如果呢個位打卡咧，我覺得啲光冇咁靚咯，因為呢度咁樣打落嚟咧，其實係冇咁靚。咁但係呢一個位咧就可以睇到啦。新諗住呢個燈位咧可以轉咗做 Acai 嘅。佢係咁多條鐵線喎，你拆咗嘅話你要補窿喎。我覺得只能夠係咪遮住咧？呢度有一個花槽位。我本身如果佢入邊係冇呢嚿大嘅台咧，可以有位係做 class 嘅。哦，佢呢個係空心嘅，跟住呢個應該係。咁順便講一講我今日嘅 outfit。咁我今日上身咧係着咗我哋最近soft classic added 嘅 Lola Body 啦。咁 Lola Body 其實都係好似00年嘅款嚟嘅，咁到而家都係我最常着嘅 bodysuit 之一。好舒服、好有彈力嘅一隻莫代爾嘅布啦。我都有特登咧去呢個位咧去做得貼少少，令到佢可以遮到個褲語。因為我覺得每個人個膊頭個闊度都唔同，大家可以去按翻自己個膊頭個闊度同埋高度咧。撐翻起件衫，咁所以件衫就會係 fit 翻你自己嘅身。下身呢條褲係 Celine 嘅 Wool Pants，咁上面就搭咗 Tottenham 嘅 scarf， 鞋就 Alaïa 嘅 Ballet Flats。另一樣嘢要加就係鏡咯，因為我諗佢哋可能之前會上啲客試完衫之後係出嚟戴呢一個鏡嗰度去睇個 outfit， 但係我自己覺得，譬如我哋好多 bodysuit 呢啲 item 都比較貼身啊，或者可能啲客未必有着啱嘅 bra 嘅話，其實係真係有塊鏡喺入邊嘅。我哋而家最大嘅煩惱咧係呢家呢一中間呢嚿嘢咯，因為呢嚿嘢咧係上手留低喺度嘅，咁咧佢係都有翻咁上下重量啦。除此之外咧，我都唔知滿意，期待11月開鋪。你唔係話封咗咩？不過都 OK 喎，同埋我覺得嚟第一次俾你睇，即係靚啲喎。
就軟皮前後，好好多。同埋佢係咁樣多咗等等。哦，今年全部都係立嚟，咁腍嘅。係咪就係我嗰日試嗰條？咦，佢冇彈嗰條嘅。有咩特別啊？特別着花樣，跟住個鞋底高少少咯，嗰啲線就話冇扮溶解，溶一半咯。入邊哦，我見到啦，原來最入邊係呢個意思。我要18件啦。但呢個好似靚啲咯。會咯，即係呢個。大隻蝦佢超好食。电动车牌照可以免费，但是就能没有微信，没有微信。好似食到海水嘅味道。我覺得有啲臭。又唔慢可以叫 fry 嘢嘅。有这种落户需求，然後公司也可以提供这个，然後他把牌照。今次去應該係23，係23SS 應該係最23SS 少量咁樣，所以睇下有冇嘢啱。我今日已經係臨尾嗰2日啦，所以其實應該冇乜嘢睇，幫佢望一望。好，我哋出翻嚟啦。
佢係多咗啲新啲嘅嘢嘅。不過其實佢個折咧，佢大概應該都係要2-3千蚊一件，跟住然後你要再搭上去咧，先至有折上折，我覺得先至好似抵翻咯。咁樣粉紅色一組，呢張真係好靚喎！呢張。